其實有冇諗過，如果你部機要去整啦，你整爛咗部機或者爆咗 mon， 咁你去整啦，跟住之後你冇諗過，喂嗰個人咧其實可以睇晒你裏邊啲嘢嘅喎，佢唔使一定要你個解碼啦，佢可以睇晒你成部機嘅裏邊啲嘢嘅喎，咁你有冇諗過點樣可以保護到自己咧？咁啊，同埋咧，第二樣嘢就係話，如果你整爛咗部機啦，咁你要做備份噶嘛，咁先可以 send 出去噶嘛。如果你部機真係突然之間連整都整唔到啦，咁你將啲嘢要備份入去嗰個雲端噶嘛，或者入去呢啲咁嘅 hard drive 噶嘛，咁你點算咧？如果你唔夠位，咁今日咧我就會解決呢兩個嘅安全嘅問題啦。仲未撳 subscribe 咁 subscribe 啦。咁呢一集咧，我覺得幾重要，你應該要注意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就係你就唔想好似陳冠希咁樣啦，就係話你個電腦無啦啦俾咗人去整，睇到晒全部啲資料，係咪好即係戇居咧？咁咧我而家咧就教你呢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設定先啦 ，OK？ 去設定先啦。去到設定之後咧，你去到呢度下邊咧，有一個叫做咧，呢個叫做安置維護啦。呢個有個叫安置維護 ，OK？安置維護入到去之後嘅話，你就拉到最下邊，咁你會見到一個咧，就係安置模式啦，維護模式啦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嚟多次啊，維護模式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個個畫面咧已經 show 咗俾你睇啦。將呢個電話交俾另外一個人之前咧，開咗呢個維護模式啦。你一開咗呢個維護模式之後嘅話咧，咁嗰個人咧就完全係睇唔到你裏邊嘅資料啦，因為係另一個模式，係另一個 mode 裏邊嘅。你一撳咗開始之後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咧就完全係另一個模式啦。直到你收到個電話之後，擺翻呢個手指模或者擺翻你嘅呢個 Face ID， 咁咧你個電話咧就會完完整整俾翻你自己嘅。但係如果你冇開到呢個維護模式嘅話咧，你將你個電話交咗俾人哋嘅話，個個人咧就會睇到晒你啲資料，咁你就太遲啦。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雲端啦。雲端咧其實你知唔知道，如果你部機有30G、200G、1個 TB 當你乜嘢都好嘅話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三星咧係會借30日俾你用佢嘅雲端，佢嗰個雲端咧唔理你要幾大都好，佢都會送俾你嘅，借住俾你先，唔係送俾你，借住俾你30日。3日又知道嘅話咧，你將你呢一紮嘅雲端嗰啲嘢咧抌翻入去你個電話裏邊，就咁簡單嘅。喺同一個地方啦，你會見到咧，暫時俾你用30天嘅，見唔見到？俾你用30天嘅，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入到去之後嘅話，咁咧佢就會用你嗰個 Samsung account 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開始做備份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就要喺你個新電話裏邊啦，或者唔理你邊個電話啦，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就去還原 OK 嗰個數據啦。咁咧變咗咧，你就將你啲嘢擺翻入去嘅。但係記住一樣嘢，佢一定要你30日之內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全部啲嘢咧就會 delete 晒嘅。記住我講呢樣嘢。第一，俾個電話去俾人哋整嗰陣之前，一定要去一個叫做維護模式嘅。OK， 開咗維護模式之後，你就可以交俾人哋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話，如果你想做備份嘅話，你可以借三星嘅雲端去幫你備份咗呢一紮嘢先，直到你揾到新電話啦，或者你個電話拎翻嚟啦，咁你將啲資料咧擺翻落嚟喺個電話裏邊，咁咧佢係借你30日，唔理你嗰個你要需要幾多嘅容量都好，佢都會借俾你去用嘅，就咁簡單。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咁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